跟住出場嘅係唔止唱功了得，身形仲瘦咗唔止1個圈嘅41號 Jackie Fan。無論怎得罪，你說我是負累，陪着我等於死去了，我無情趣。從前或現在，當我是誰？你這一種伴侶，前夜一起睡，你卻沒廉恥，竟講出口，你怕受罪。完全忘記往日為何凌晨仍潮濃汽水？難道愛立什麼心腸？我對你極善良，如若你很想我這樣受傷，一轉頭前面後要發離場，難道我對愛情已死心，貪高興好心敷衍一下卻逼真的親吻，我們這結局太不堪，分不出真假的愛恨，無謂愛太過動魄驚心，我估錯這個世界得到教訓，怎相信人？幻想你給我的愛是玩具，磨爛後變絕情，難為這世結永沒罪證，道別並無罪，也沒權問你內情唔該晒 Jackie，Thank you。呢個時候請你過嚟，我哋一齊聽下評判嘅意見啦。Gigi， 我見到你聽完都點一點頭喎，不如俾啲意見佢啊。哇！我睇得好開心。多謝。其實你可以直接出道啦。多謝。唱功扎實啦，同埋你揀呢一首咁高難度嘅歌咧，其實睇得出你對自己嘅信心喺邊度。咁信心其實你一上嚟，大家已經 feel 到。同埋你將呢一個歌嘅表演慢慢一路即係靠你吉他啦、歌聲去推向高潮。所以我其實睇得好開心。我覺得剛剛呢一個表演係幾乎係滿分。多謝。唔該曬 Gigi。Jackie， 繼續努力，繼續努力，希望下一個表演一樣都做得咁好。唔該晒你，先到。Thank you。我休息。Jackie 確實喺成個比賽俾我哋知道，佢對唱歌嘅要求係極細緻嘅。今日佢連造型都係有要求啲嘅，佢搽埋呢個黑色指甲入嚟。講到對表演要求嘅細緻，以下落嚟嘅呢位參賽者，同樣佢對自己同埋表演嘅要求係非常之高。佢係43號 Ian Hans。Stranger to the dark, hide away
they say, 'cause we don't want your broken parts. Now I'm ashamed of all my scars, how ugly they are. When the sharpest words wanna cut me down, I'm gonna send a flood, I'm gonna drown them out. I am brave, I am bruised, I am who I'm meant to be. This is me. Not a round of bullets hit my skin. Well, fly away, 'cause today I won't let the shame sink in. We are bursting through the barricades and reaching for the sun. Yeah, that's what we become. Hands up! Yeah, and before we are glorious. When they paint you into someone else, when the voices they make you feel wrong, stand strong. This is me. 唔該晒 Ian Hans，thank you。嗰個時候呢個一齊過嚟，我哋聽下評判意見好冇？不如我哋問校園小姐見啊，교원님 어떻게 생각해요? 정말 저는 뮤지컬의 한 무대를 보는 것 같이 정말 완벽하게 봤고요. 我覺得頭先我睇嘅呢一幕簡直好似音樂劇嘅其中一幕咁啊！ 그리고 보컬의 감정 라인이 너무 좋았어요. 그다음에 그래서 마음에 더 많이 와닿았고, 同埋我覺得佢唱歌嘅聲線入邊非常之帶有感情，所以我覺得係觸動到我嘅。 무대도 넓게 활용하고 퍼포먼스도 강약 조절 잘해서 굉장히 잘 보여주셨고, 가장 좋았던 거는 전 무대 위에서의 그 애티튜드가 정말 사로잡을 만큼 너무 멋있었습니다. 同埋我覺得佢將整個舞台嘅前後左右都運用得好好啦，成個 performance 亦都好有強同弱嘅對比。最重要嘅一點，我覺得係佢嘅 attitude 態度非常之好啊。감사합니다。OK， 唔該晒Ian，可以先到台後休息下。Thank you, Kenny。Thank you。頭先個台咧，突然間跳落嚟嗰下咧，我哋幕後啲同事話：哇，呢個動作好 Ian Hans， 即係當一個名字已經好似成為一個形容詞咁咧，可能佢同佢嘅成功已經係拉近咗，同埋好明顯佢嘅風格已經俾大家係好好咁了解。講到名咧，其實嚟緊嗰位參賽者個名一講，你哋都一定記得嘅。但係其實佢個樣同個名又未必好夾喎，定係佢想開發一種新形式嘅大媽俾大家睇咧？交台俾佢。
唔該晒大媽。好，等埋你過嚟，我一齊聽下評判嘅意見啦。好，不如呢時候我哋問下劉導演嘅意見啦。幾好啊！多謝。我明白。嗱，點解叫大媽咧？要解釋下自己個名。哇！可以喺度解釋呢個名真係一個榮幸。但係咧呢個名咧其實咧係真係一個中學嘅玩意嚟啫，因為咧中學咧就同啲中學同學打機啦。嗰陣有個遊戲叫做 Pub X 啦，食 X 啦。總之就整咗個角色就係一個黑人爆炸頭、紅色頭髮嘅角色，然後就改咗個名叫中年大媽，所以由我中學同學就叫我大媽。然後我又覺得呢個名係啦，冇錯，用到而家。係。好 signature 啊！即係由玩打機一路行到嚟呢度都係仲用住呢個名。好啦，咁啊唔該晒劉導演，都唔該晒大媽。好，呢個時候先休息一陣。努力。係。大媽啲表演咧，通常喺設計上面咧，都係好多一啲譬如戲劇嘅元素啊，好多情感喺裏面嘅。頭先呢個表演咧，我覺得利用到個咁大嘅舞台，成個 set up 都非常之靚嘅。希望我哋而家嘅表演都係一樣咁嘅感染力啦。又有3個參賽者已經完成佢哋嘅項目啦，不如呢個時候交個時間俾阿 D 睇下佢最新嘅走勢。係啦，又翻嚟呢一個咁緊張嘅時刻啦。我哋依家睇下 Jackie Fan、Ian Hans 同埋 Dama 嘅全民投票走勢結果。結果就係哇 ，Ian Hans 領先，第2位 Jackie Fan 同埋 Dama。重點啦，都係記住呢個比例只係佢哋3個之間，亦都未計評判嘅分數，所以記得一定要投票。